喂，會長，有鑊氣之王3喺邊度拍㗎嘛？超邊有咁多有鑊氣嘅餐廳咧？其實超超乜鬼啫你？即係邊度啊？超超咩啊？超嚇？超師傅啊！哦，超行啦，咁快啲啦！超Hello Chef Chiu，超師傅你好，係啦。喂，其實你點解係叫 Chef Chiu？你係咪姓超咧？即係我個名咧係叫超，所以叫 Chef 超咯。但係佢唔係姓超，唔係姓嚟嘅。哦，所以你係叫阿超。阿超啊，阿超師傅啦，所以就係超班師傅。阿超師傅，你好似今年好後生下喎。係咯，今年41歲。41歲啊！哇，你呢度開咗幾多年咧？要開4年啦。開4年。即係37開㗎咯喎。係啊，4年我見佢成日都要排隊喎。係爆棚。嚇？係。台太少咗。嚇？策略嚟嘅。我開個滋味飯店係因為之前做工嗰陣時咧，可能覺得打工揾嘅錢唔夠多咯，想自己出嚟試下咯。即係做咗咁多年，自己學嘅嘢自己試下，睇大眾接唔接受得到咯。我記得你嗰陣時係咪係開始開一間先嘅？係啦，呢一間係第一間。呢一間係第一間。咁點解呢一間係叫 Chef Chiu，隔離嗰間叫 Chef Hong 嘅咧？因為嗰間我係俾我師弟做嘅。哦，同門師弟。笨啦。我哋partner嚟㗎。即係我哋會有啲嘢係攞嚟自己再改良過咯。即係我哋之前喺邊間做過都好，我哋覺得好食嘅嘢，我哋就攞嚟賣，自己再改良下啲味道啊。多啲發揮空間。發揮空間。係，同埋唔使同老細分錢，同老婆分錢仲大鑊過同老細。仲大鑊。最重要係呢樣嘢啦。好繁忙啊！呢個廚房我都唔好意思阻住啊！我見真係個個都已經係預備晒啲，因為基本上真係日日都爆棚，所以你睇下台面係好多餸㗎，啲人都出咁轉㗎。師傅而家開始炒嘢，師傅你係咪日日都係你炒㗎？係啦，我日日都喺度啊。個嘢喺度，但係咪日日你炒先？日日都係我炒。放心，係師傅炒嘅。如果我病咗，基本上就要閂門㗎啦呢度。咁大喎！你而家煮啲咩俾我哋食啊？我先煮個肉眼筋啦。OK。肉眼筋。呢啲咪就係鑊氣咯，正！我想即刻食喎。好香啊！以為。我想食啊！聞到好香啊！好正啊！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哇！可以啊！好正啊！我好驚喎，等陣。好食呢個，呢個肉眼筋啊！生腸呢個。請呢個係啊。我俾回醬先。好熱啊！又偷食，哇係！哇！呢個有種鹹蛋味嘅咩？哦，係蒜米啊，蒜米嚟。好香啊！哇！呢個好正喎，呢個花腩豬蹄筋，我中意呢啲，呢個係筋啊嘛。呢個係好少食到我一睇到好膠 collagen。要啦，我呢啲補腳筋先，行咗好多路。你啱翻香港行咗好多路，你補腳筋益你。係咯，喂，多謝。豬腳筋。
哇，好香啊！我等緊啲再勁膠質啲嘅。咧佢呢個咧瓦煲蕹菜又係，即係菜咧用親瓦煲咧，都係會好出色㗎。係啊係啊，我去開咗4年啦。嗯，頭1年我已經成日幫襯，跟住之後 MCO 我就成日都叫外賣。呢個冰鎮咕嚕肉咧，外賣係食唔到嘅，所以一定要現場食，脆卜卜嘅咧。佢如果喺吉隆坡嚟講咧，佢都係好頭一批，我唔係好肯定佢係咪第一個啦，但係佢係好頭一批做冰鎮咕嚕肉嘅。但係好出色嘅喎，真係。嗯，佢係外嘅咁內冰火嗰種。係啊，嗱最中意啊。因為佢咧，佢想食冰火。佢係我哋整一試試啊。因為佢頭先咧，佢炒完之後咧，佢直情就係即刻擺啊！即刻落去嘅，熱辣辣咁擺落去冰度，跟住咧再冚一堆冰上面。哇，咁啊！冰火㗎。佢係佢外邊咧凍咗之後咧，佢嗰層漿咧會有少少脆口。但係裏邊咧就有少少異地。冇錯。所以就形成咗冰火啦。因為平時咧，我哋自己屋企煮飯啦，好少會買呢啲豬肉筋啊？係啊，肉筋嚟煮啊！我唔識啊，唔係買到啊！好爽喎！嗰啲呢個部位咧，佢有少少肉帶嘅一啲筋咁樣咧。佢有少少豬頸肉嗰啲感覺，但係冇咁肥啦，當然，因為豬頸好肥㗎嘛。好食啊！好食。呢個咧其實咧係好多人都中意。使乜訂啊？呢個？佢個貨量訂都未必有。哦，係啊。可遇不可求。口福，我哋有口福俾你嘅呢個。哇！我中意食呢啲。多謝呢度。呢一煲嘢我食10個都話好食。係真係啊！真係好食。啊！呢個就係菜園雞，通常就跟呢個薑蓉飯係咪？係啦。哇！好多薑蓉喎。係薑蓉就係唔香嘅。哇！咁樣佢直情好似搽落去咁啊！好似花生醬咁喎。哇！喂，好熟手喎。所以老闆娘都話靚。呢個熟手技工嚟㗎。哇！好香啊！辣味啊，聞到啲薑絲味係啊。佢呢個飯咧，頭先咧佢係喺裏邊咧有少少半蒸半焗咁樣。我以為佢係有飯焦，原來佢係話唔係，我唔食飯焦嘅呢個。好香啊！好香好香。嗱，雞又好特別嘅喎，每一個勁嘅師傅咧，都梗係識做雞咁滯嚇，即係可能雞係一個即係唐人係比較中意食嘅，唐人係一個好普遍嘅菜，即係你個雞做得唔好咧，可能就有少少失色咯。嗱，呢個正嘢俾你，呢個靚雞俾你睇下。同埋做親都係玻璃皮喎，係，因為你做雞佢就一定梗係要個皮要爽，個肉要嫩，係咪？入唔入味？咁呢個菜園雞就一定要配呢個薑蓉飯啦，好多汁啊！頭先嗰個阿靚姐仔幫我哋做嘅薑蓉飯，嚟啊嗱，俾你試下先，插咗落隻手度，要配呢個薑蓉飯食，哇！全部都係薑。係咪好香？好正喎！每一粒飯都有薑絲㗎，好正喎！我都忍唔住，辣辣地咁啊！我忍唔住整一口食下先。哇，好香！配埋個雞，我覺得齋食呢個飯咧都好正。龍尾豬蹄煲呢個好大煲喎。其實佢會大煲，因為全部都係豬肉尖嚟嘅。哦，所以佢骨多。骨多，呢啲係屬於係老人家先識食嘅嘢。論骨因為多啲豬蹄、我都中意㗎，好正喎。嗰啲咁嘅嘢。佢嗰啲骨膠原好強，好勁因為喎。佢其實冇皮嘅，我哋係去皮嚟炆嘅。係有啲人會覺得佢係屬於翻版嘅北地。係咯，我頭先就係覺得佢有，我覺得佢好過北地。係啊，我覺得佢有啲切乾咯，白都地。北地有時大。係。其實你覺得你老公你煮嘅嘢係咪好好食咧？
我係近呢4年先有得食。係咩？佢之前冇喺屋企冇煮翻兩手俾你嘅，屋企唔煮飯，屋企冇煮飯嘅。屋企佢唔煮飯，哦屋企個你煮飯爐頭佢唔識用。哦，其實你係仲可能係，嗱你係仲勁喎呢個師傅啊！呢個係隱世㗎。廚師啊，你叫佢用屋企個爐頭，佢唔識煮嘅，係唔識煮係嘅。通常係響酒樓入邊先有得煮。以前我時頭啊，係以前我時頭嗰個種廚啊，佢屋企個爐頭係一模一樣，廚房咁嘅爐頭嘅。哦，即係雙用，即係用腳嗰隻啊？白香港鋼嘅爐頭，香港爐頭嘅，佢哋用嗰啲煮慣嘅。港式炒爐啊！港式炒爐嘅，佢哋全部。屋企都係咁啊？我屋企唔係，哦我屋企唔得。你屋企唔係，所以佢唔煮啊。係嘛？好認真啊嗰啲。我時頭唔煮俾我食嘅，係近呢2年食佢嘅嘢比較多。係啊。係。哦。哇！你都唔知自己老公係勁㗎。所以近呢2年我肥得好緊要。嚇！我咧係想嚟呢個滋味飯店食嘢咧，就可以咧啊！呢個電話 WhatsApp 呢個電話。冇錯。訂台記得咧呢度咧嗱雞飯係要訂嘅係咪？係雞飯一定要預訂嘅。仲有豬蹄筋，豬蹄筋訂都未必有嘅。啊，仲有咩要訂啊？仲有咩要訂啊？我哋有埋啲河魚嘅，河魚需要河魚要訂，河魚河魚要訂，要訂。係啦係啦。通常WhatsApp 得我點菜啦，WhatsApp 得我訂台咧，我都會揾咁樣佢點菜先，唔使等咁耐。係因為我哋個位都有限。啱。食嘢，繼續食嘢。係呢個花膠，我嘅至愛嘅至愛，係，唔好阻住你食嘢。而家我哋呢度都開4年啦，即係我哋諗住有第啲發展咯，即係開多一間係專賣炒粉嘅。即係依家我哋做緊呢2間咧，都係冇賣炒粉嘅，冇賣炒粉嘅。所以我哋打算開多一間專賣炒粉嘅，即係炒粉嘅嘢咧就比較簡單啲，唔會咁複雜，你賣嘅嘢唔多，將來可以容易咁發展落去啊！